我係男童工 Nathan，做緊呢個銅嘅工藝都4年幾啦。咁我本身係一個室內設計師嚟嘅。我就係女童工 Hazel 啦。漸漸地，我哋就開始越嚟越發現啊，其實銅呢一個物料真係可以有好多嘅創造空間。佢唔會對你做嘅任何動作有任何嘅反對嘅，其實咁佢就會一路都默默去陪伴住你咁樣咯。咁所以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好嘅聆聽者。我哋今次呢個字中金藝就用咗60個金字旁嘅字，同阿華哥傾完個構思之後，咁阿華哥書法之後交俾我哋啦。當初我揾華哥個目的係因為我見到佢寫好多嘅電影題字啦，根據翻個電影個內容為嗰部電影去提出嚟，令到佢個字係活生生咁係淨係為嗰一部電影去做咁樣，即係佢賦予咗個字係一個靈魂喺度。我自己覺得書法本身係一個比較柔韌啲嘅感覺嚟嘅，咁出嚟個效果會係點樣呢？我又可唔可以用到一個咁硬嘅金屬，又做到書法當中嘅柔軟呢？咁呢個係我當初去諗呢件作品嘅時候，想去挑戰嘅一個方向嚟。做金工嘅時候，可能大家都會誤以為好多嘅工具啊、力器啊，先至可以完成到啦。咁但係其實反而我哋做呢一個字中金藝嘅時候，好需要嘅就係游刃有餘嘅嗰一種狀態去到完成。咁我哋就會將佢 scan 入電腦嗰度啦，去 check 一次佢所有嘅筆畫有冇去分離到。因為我哋做銅片字係好需要成個字體所有嘅筆畫都係連住嘅，然之後就會將佢貼落一塊銅片嗰度。而嗰塊銅片我哋係會做一個基本嘅打磨，我哋係純粹將佢個面做一個亂紋，而呢個亂紋係我哋覺得同書法之間係有所聯繫，令到佢呢個質感會更加好睇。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就會轉定一啲窿仔咧，去俾一啲我哋需要留空嘅地方啦。等我哋之後可以安裝到條桌條入去嘅。喺每次轉窿之前啦，我哋都會幫個轉嘴上少少嘅車花蠟，咁就等個轉嘴可以喺轉嘅過程之中都會比較順暢，而冇咁容易去轉斷嘅。桌工顧名思義，佢入邊嗰條鋸條咧，其實我哋一般會叫做桌條嘅。咁而桌條其實入邊有唔同嘅粗幼度啦。咁而我哋平時用開嘅桌條啦，就係偏向即係都已經差唔多係最幼嘅款式啦。等我哋可以做鏤空嘅時候，將嗰啲細節嘅地方都可以盡量去表現到出嚟嘅。咁鏤空嘅過程啦，其實我哋每一次都要首先解開咗條桌條先嘅。當解開咗條桌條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將塊銅板頭先轉過嘅嗰啲窿仔咧，咁你就會將條桌條穿過去呢啲窿仔度，之後就盡量將佢推到去最盡頭啦，等條桌條可以維持翻喺一個水平嘅狀態。咁盡量條桌條都要上到比較緊少少啦，桌嘅時候會再 efficient 一啲嘅。其實用桌工嘅有一啲困難嘅地方咧，就係其實桌條係好容易會斷嘅。當我哋如果做嘢嘅時候太心急啦，或者太大力啦，佢都會斷嘅。咁喺做呢個字中金藝嘅期間啦，我諗我哋都斷咗差唔多1包嘅桌條，咁而一包係一共有144條。經過咗所有嘅鏤空部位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開始戳翻成個字形嘅外框出嚟嘅。墨水同宣紙一個好好嘅化學作用就係，當佢寫完嗰隻字，我哋可能再等多半個鐘至1個鐘左右，
佢先會慢慢去穩定落嚟。因為墨水喺宣紙嗰度，佢會慢慢有少少化開，令到每一隻字個邊嗰個筆觸係會成為呢件作品嘅 details。咁內圍同外圍嘅分別咧，係外圍嗰個筆觸會多一啲，因為係墨水喺宣紙上邊會多啲化開，係喺外邊嗰度會見得多啲。咁所以喺切割外圍嘅時候就會多啲一啲 details 要做翻出嚟咁樣。銅片切割咁當然係可以好快，亦都可以好精準咁樣去做啦。但係其實鐳射切割嘅期間啦，係會產生高溫嘅。咁高溫就會令到銅片嘅一啲好細節嘅位置溶咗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堅持都係用翻人手去到做啦。同埋如果我哋人手去做嘅時候，我哋對於個字本身有一個既定嘅情感。咁去到完成切割之後，我哋就需要用一啲白電油去浸翻甩嗰啲雙面膠。今次呢個作品，因為我哋需要吊掛嘅關係啦，咁我哋都會喺適當嘅部分會焊接上一個掹，去令到佢係可以喺現場度用一啲魚絲去穿掛佢咁樣。set up 呢件作品嘅時候，會刻意將一啲比較多人去認識嘅字，譬如係錢啊、銀啊，放喺佢哋最近 eye level 嘅位置，去吸引佢哋去摸佢。我哋個作品裏邊係冇用過任何嘅 coating 去令到佢永遠保持緊一個狀態，反而係希望我哋呢件作品喺呢個展覽當中會有所變化，而呢個變化係因為個觀眾而所得嘅。鑽研呢個不完美嘅美嘅時候，會發覺到一個重點就係所有嘢唔需要刻意去營造一個最完美嘅狀態。咁唔好所有嘢都諗好晒、做好晒，做出嚟個樣真係淨係得咁樣嘅啫。反而如果係放開，由佢去氧化，由佢去變化，可能會得到更加多我哋意想不到嘅結果。我哋每一件作品用手做，就好比用手畫100個圓。而100個圓都唔會係一樣嘅圓。我哋希望每一件作品裏邊都可以有佢自己獨特嘅一面。